99%嘅廣東人都飲過，99%嘅廣東媽咪都識煲。你哋有冇估到係咩呢？揭曉答案，今日教大家整我哋廣東省嘅省湯——紅蘿蔔粟米豬骨湯。雖然你由細飲到大，但係有好多細節你未必清楚嘅喎。嗱聲收藏好，學嘢啦！嗱，首先煲湯一定要用新鮮嘅騸骨，湯味清甜嘅秘訣就喺呢度啦。然後咧就胡蘿蔔、紅棗、陳皮、薑片、乾貝咧就係增加鮮味嘅。好似而家啲季節秋風起，我哋要潤下個身體，落1/4嘅雪梨落去，咁樣咧我哋煲出嚟個湯咧就會好潤噶啦。你哋平時喺屋企煲湯落唔落水果㗎？評論區話我知。好啦，材料準備完畢，跟住落嚟國際慣例，將個支骨飛下水，去下啲血腥味。記住喎，飛完水一定要洗乾淨下，然後冚唪唥將啲食材倒晒入煲。大火煮滾佢，跟住轉細火煲佢1個半鐘。細個時候讀書咧住校嘅，每逢周六翻到屋企，阿媽都會煲呢隻湯俾我飲。一啖飲落去，哇，真係好鮮甜啊！總之就1個字，幸福。好啦，時間到，關火出鑊。記住啦，廣東嘅老煲靚湯調味好簡單嘅，只需要落少少鹽就 OK 噶啦。哇！啲胡蘿蔔同埋粟米同埋啲支骨冚唪唥完美融合喺一齊，清潤滋補，鮮甜好口。試下係咪記憶中嘅味道先？真係記憶中嘅味道啊！省湯做法雖然簡單，但係佢承載住我哋一代人嘅記憶。嗱聲收藏好，到邊度都可以飲到家嘅味道。